好，香港小姐競選2013年決賽哇冠軍得獎者係哇！真係佢，真係佢，好多人支持。係再次攞獎嘅17號 Grace。換言之，陳凱琳，換言之，亞軍就係15號蔡思貝。Miss Hong Kong 2013 first runner-up is Cicely and the winner is Grace。好，我哋而家請 Jacqueline 同我哋頒獎俾 Cicely。蔡思貝，芳齡22歲，職業係一位學生，佢嘅志向咧就係生活要精彩，做人要光明磊落。而蔡思貝喺大會評判裏邊得到嘅分數咧，喺100分裏邊佔21.29，而佢得票咧，哇，犀利啊，係超過10萬，係有11,006票㗎。哇！咁即係好多個 percentage 咯，佢有。唔該恭喜晒你 Jacqueline，thank you。跟住恭喜 Cicely，有請冠軍嘅頒獎嘉賓啦。2012年度香港小姐冠軍張明雅小姐頒發冠軍嘅獎項。陳凱琳 Grace 芳齡22歲，佢係一個大學畢業生，志願係成為一位電視節目主持人同埋成功嘅藝人。今次佢嘅票數比佢準決賽嘅票數更加上一層樓，證明佢係實至名歸。恭喜你！佢喺大會嘅評分裏邊咧係得到29.45%，而喺觀眾投票裏邊咧係得到2/3嘅票數，即係話好犀利，比亞軍足足拋離咗6萬票，係有171478票。哇！再一次恭喜 Grace 陳凱琳。即係好快咧，我哋有個同事啦嚇。呢個時候有請張明雅小姐為我哋今年新鮮出爐嘅香港小姐冠軍戴上后冠。再次恭喜晒17號陳凱琳 Grace。雖然咧係第10位，但係可以話喺全香港咁多個女仔裏邊咧脫穎而出，嚟到而家呢一個階段，亦都係相當之唔容易啊！我哋俾啲掌聲好多朋友佢。嚟咗支持佢㗎嘛，俾啲掌聲好嘛？好，馬上揭曉第9位啦。第9位嘅朋友呢，都係喺外國大嘅，好多都係啊！呢度有幾位啊？有加拿大㗎啦，係有啊蘇格蘭場㗎啦，又有仲賣關子啊嘛，諗住係咁料。第9位嘅就係12號梁嘉欣 Karen， 乖乖女嘅佢咧，今次覺得嚟參選香港小姐咧係一個好鍛鍊自己嘅經驗，希望你得到個鍛鍊啦。第8位呢一位可以話最搶到大家注意力嘅一位，喺咁耐以嚟新聞多咁嘅意思啊！冇錯，你估中啦，係邊位啊？你開啊！13號，冇錯，13號歐陽巧瑩。歐陽巧瑩咧一直都同我哋講啦，佢係一個好堅強嘅人，好硬淨，尤其是膊頭夠橫啊！撐得住。好，跟住第7位，呢個好簡單啦，直接同佢嘅號碼係一樣嘅。第7位7號沈桂晴，年紀最輕嘅一位。多謝你嘅參與。好啦，即係剩翻嘅6位裏邊呢，有5位會係5強啦，有1位咧又要被 out 咯。佢哋而家心目中一齊都係講唔好係我，唔好係我，唔好係我啦。但係佢哋個個都拖住手嘅。係支持大家，我諗個個都要支持你啦。大家都俾啲掌聲鼓勵下佢。每一個環節都係第一個出嚟嘅。一路張敬仁，多謝你，辛苦晒，多謝你嘅努力。好啦，而家台上邊咧企喺度呢5位咧，心情咧個緊張咧就加倍，因為我哋將會同我哋4位星級選民咧一齊公佈佢哋嘅名次。我哋講一個先。好，有請4位星級選民。我哋嚟緊咧就要公佈咯，點啊？一齊捽啊，定逐個嚟咁嘅樣啊？逐個嚟啦，好，逐個嚟啊嘛。阿勤不如克勤作為我哋公佈係嘛？點啊？睇下你啲公佈方法有啲咩咁緊張先啦。即係而家啲選美好睇得嚟，真係好殘酷嘅。啊，殘酷嘅嘢就交俾你啦。第5位，先講身形啦，係屬於比較高頭大馬型嘅。高頭大馬，咁係咪代表豐滿啊？係喺第2度翻嚟嘅。
係喺第二度翻嚟嘅，係20號嘅 Vicky 陳偉琪，來自溫哥華嘅20號陳偉琪。一路以嚟咧 ，Vicky 喺我哋嘅任何一個比賽當中咧都好努力。我記得佢自我介紹咧，永遠都好有信心嘅。好，我就宣布咧就係第4名，亦都係殿軍咁解啦嚇。身形方面咧，亦都係高頭大馬嘅，係啦。第4名真係慘慘地㗎，慘慘地啊！係啊，近頸四，咁啊冇咗啦。誒，第3係季軍啊嘛，好聽緊要，趙雅芝咧係第4，趙雅芝係第4名嘅。佢就係9號嘅劉溫馨。呢個一直都好支持嘅呢位。現場好多人係嚇咁樣喎，冇辦法啦。邊個喺度哇又投咗劉溫馨，諗住係有高啲名次嘅，咁唔該你哋俾多啲掌聲佢好冇？大家睇下後邊，原來第4名咧係大會評判同埋觀眾都係俾第4名嘅喎。啊咁啊真係好接近，相當實至名歸。即係話咧1、2、3咧都係大會評判同埋觀眾都係俾1、2、3嘅。但係可能會少少唔同，但係都好接近嘅分數。係啦，我而家重複一次，而家台上邊競逐我哋今年嘅冠亞季軍就係有劉佩玥、6號阿 Moon、蔡思貝、蔡思貝邊個支持蔡思貝嘅？拍手掌喂！同埋 Grace 陳凱琳。陳凱琳有邊個？我淨係見到咧頭先咧宣佈咗阿劉溫馨係第4之後咧，阿 Moon 就最激動啦。係。阿 Moon 都係高頭大馬㗎嘛。佢以為係自己嘅頭先有少少。阿 Moon 咧就攞少少運氣嘅，因為最近咧就嚟中秋啊。咁啊，點解啊？月圓啊嘛。係啊係。你又想 sell 月餅啊嘛？宣佈季軍啊，好嘛？季軍非常緊張。呢個。咁我唔可以講身形，我講身形即刻知係邊個係咪？好啦，先請出頒獎嘉賓。拍攝嘅時候，好，勇於頒獎嘉賓接受批評，態度非常正確。好，請出頒獎我哋嘉賓。先請頒獎嘉賓朱千雪2012年嘅季軍出嚟做我哋頒獎嘉賓先，有請。有請朱千雪小姐。都企咗好耐㗎啦，3位。點啊呢一個？嚇！我等朱千雪企定先。香港小姐競選2013年決賽季軍嘅係6號劉佩玥阿 Moon。中秋節啦，就到啦，應節啦。Miss Hong Kong 2013 second winner is number 6。劉佩玥咧，芳齡23歲，係一個項目主任，志向咧成為一位成功嘅影視工作者，亦都係今屆咧最高嘅佳麗嚟㗎。而大家睇下呢個成績表，冇錯啦，真係季軍真係大會評判同埋觀眾都係投第3㗎，即係3、4名咧都係大家嘅意願嚟嘅。其實真係差唔多喎，大家嘅選擇評判同埋呢個好緊張，快啲睇睇1、2啦！恭喜同埋多謝晒朱千雪，真係可以話咧，嚟緊呢2位咧就真係爭崩頭啦。大家都知一係15、17㗎啦，問題15、17邊個係冠邊個係亞咧？而家首先請出頒獎嘉賓先啦。好，先請出我哋嘅2012年度香港小姐亞軍黃心穎小姐。哇，好緊張啊！點啊？邊個15㗎？邊個17㗎？大家聽啊，15、17咧，其實喺我哋幾個評判裏邊咧，我哋大家都覺得今晚係一定係佢2個㗎啦。係表現好出色嘅。係啦，咁咧喺觀眾嚟講咧，我哋成日覺得喺觀眾就喺屏幕睇咧，應該係17。點解咧？因為咧佢係上鏡。即係就唔覺佢身形瘦，但係我哋喺現場睇咧，就覺得17就瘦咗少少，全個身材嚟講咧，應該係15係平均啲喎，所以我哋咧就揀15。啊，表現方面咧，係表現啊，大家都好啦。到我哋講㗎啦，已經喺你手上啦。好啦，咁啊，所以而家馬上要宣佈啦嚇。咁啊，要講冠軍啦，冇辦法啦，係嘛？係。然後先頒亞軍啦。